鄧紫棋、迪爾達、莊東恩、鄭嘉嘉同埋新人 J.Arie 等一齊錄影勁歌金曲。阿 Jam 喺農曆生日嗰晚同埋屋企人打邊爐慶生，過得非常之開心。但係有啲美中不足嘅就係佢仲有一份生日禮物冇收到喎。其他朋友啊，即係台灣一啲好嘅朋友都冇送禮物，冇啊，咁會唔會有啲真係失落呢？唔會啊，同屋企人食飯好開心，同埋因為我依家減緊肥啊嘛，咁所以其實我琴日去食打邊爐嘅時候都唔夠膽太放肆咯，咁所以其實我本身已經諗住我今年嘅生日係唔會太過大肆慶祝啊、開 party 啊、收禮物，即係冇呢個一早已經冇呢個諗法㗎啦。阿 Jam 呢仲話啱啱先至放完大假，就算正日生日都唔會大肆慶祝咁話。雖然呢冇特別嘅慶祝活動，不過阿 Jam 都有同大家分享自己嘅生日願望啊。今年生日願望，因為其實我下個月開始世界巡迴演唱會，咁我就好積極咁 keep 緊 fit 嘅，咁我就好希望可以狀態好好咁樣表演咯。會唔會都請啲特別嘉賓啊？即係請埋或者請啊緋聞男友一齊上台唱歌？有緋聞嗰啲就唔請啦。但係都有即係想有個計劃想請嘉賓嘅，咁依家邀請當中係啦。咁會唔會考慮下請下友嘉呢？大家都咁 friend 好朋友。唔會啊，都唔會。驚佢搶我風頭。